我哋今次坐呢班機，乘坐西藏航空去山西運城，終於可以上機啦！我哋又去旅行啦，上機啦，終於。呢個係西藏喎。上到飛機梗係揾位先。歡迎乘機，你好。飛機上嘅視覺。Battery chargers such as power banks and cohabitates out of line. Would like to wish you pleasant journey. Thank you.
飛啦，到咗山西再講。3 hours later. 哇，原來已經入夜啦！窗邊夜景真係好靚。用咗3個幾鐘，終於到達山西運城。落機已經係夜晚。入面唔俾影，失陪先。一團人浩浩蕩蕩上車返酒店休息。48116啊！呢架車啊，今日坐呢度。呢位係黃師傅，呢8日會負責揸車同攞客。終於返酒店啦，今晚會住運城深航國際酒店。跟團酒店多數係機場或景區附近。
上房休息啦。最後返房量，瞓覺。